係啦，咁樣就今日咧就講呢個題目，希望都有即係大家都會啱使啦。咁頭先阿 Kitty 都有話，即係有見到啲朋友仔咁樣耐冇見咁。頭先咧我又係咧撞到個舊同事，我又係喎喺樓下，即係以前我做 NEC 咧嗰時，原來佢喺附近住喎。咁我又可以睇下有機會同佢即係見下面咁樣。咁係咯。即係我哋成日都會做啦，其實大家都做緊啦，關顧啦。咁我會覺得係咯，即係要建立關係咯。咁我諗大家一齊去再討論啦。即係我諗你哋都好有經驗啦。咁上次我哋就講咗一個開放提問式嘅報導法啊嘛，上一次。咁就變咗係開放式嘅提問。咁我記得上一次好似大家都唔係好夠皮咧，即係唔係好知道點樣為之開放式嘅提問。咁所以今次咧就呢個第二集啦，真係會同大家練。我今日會做個 demo， 同埋會練下，即係同大家練習下，真係咩叫做即係開放式嘅提問，同埋一啲聆聽嘅技巧咁樣，即係實戰啲啦。咁但係咧，我都會有啲理論嘅，咁同埋一陣間咧，你哋睇下邊一個願意做主角啦。咁我就想邀請一位出嚟，咁咧我就做嗰個提問，我就做嗰個問問題。咁你哋可以睇下咩叫做開放式嘅問問題啦。咁我就即係我哋會去關顧嗰位姊妹。咁大家一齊咧，你哋都聆聽嗰啲咧，都係要參與嘅喎。即係要一陣間我會講嘅，即係有啲規則嘅，同埋咧有啲咩要做嘅。咁咧就會迴響我哋今日所講嘅嘢，大家都迴響嘅要。咁所以係大家都一齊參與嘅。咁今日都有啲即係有啲理論嘅，咁但係我今日會講一啲所謂即係而家興啦，即係話後現代主義，即係我哋有啲即係我哋做輔導咧，即係都有分啲比較傳統啲所謂現代嘅心理學理論，同埋一啲後現代嘅心理學理論。但係我哋都希望即係由耶穌嗰度出發啦。咁今日唔會講好多聖經，後邊唔會好多聖經，都係啲心理學嘅理論或者即係哲學嘅理論多啲。咁就不過都講，即係上次都我哋咪提過咧，就嗰個提問式，即係提問式報導法咧，記唔記得啊？上一次咪即係講話耶穌都好似一個老師拉比咁啦，咁佢會去邀請人哋，去用啲問題去邀請人哋講嘢，即係而唔係直接去答嗰啲人嘅問題。上次你記唔記得？上次我哋都提過呢樣嘢。咁其實我自己有一個金句咧，我自己都係好擺喺個心裏邊，其實都好幫到我自己。即係耶穌嘅登山寶訓其中一部分啦。咁佢叫我哋唔好論斷人啦。咁不如讀一讀啊，呢個一齊好嘛？好快係，好啊！你們不要論斷人，免得你們被論斷，因為你們怎樣論斷人，也必怎樣被論斷。你們用什麼量器量給人，也必用什麼量器量給你們。為什麼看見你們第有刺，卻不想自己眼中的梁木呢？你自己眼中有梁木，怎能對你弟兄說，用我去掉你眼中的刺呢？你這假冒為善的人，先去掉自己眼中的梁木，然後才能看得清楚，去掉你眼中的刺。不要把聖物給狗，也不要把你們的珍珠丟到豬面前，恐怕它踐踏了珍珠，轉過來咬你們。係馬太福音7章1至6節，我都係比較慣咗呢個和合本，都係講論斷嚇。咁其實呢個經文咧，好幫到我自己嘅。即係咧，有時我哋睇到好多，譬如而家呢個即係所謂現代社會咧，好多新聞啊，好多網上嘅消息啊，其實我哋有時都好多時候做咗一個論斷啊。即係我唔知道嗱，你哋都有冇即係多唔多朋友都係用 Apple 手機啦？其實 Apple 手機咧，即係嗰個 logo 咧，即係蘋果，你哋知道點解嘅嗬？係啊，咬咗一啖，即係就係我哋個先祖嗰個原罪係嘛？即係一咬咗一啖就識得分辨善惡啦。我哋可以即係有知識。其實而家咧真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同感啊！即係出邊咧好多日日發生好多事啦。即係近排又話咩？即係嗰啲
關稅啊咩啊咁好多呢啲嘢啦，就係啦，即係打仗啦好多呢啲。咁或者啲細微嘅事啦，或者係邊個爭家產啊，即係嗰啲啊學生學太啊，即係嗰啲咁樣。咁我哋好多時候即係而家信息係爆棚啊，咁我哋咧真係好唔即係好自然地咧，真係我哋其實我覺得真係神叫我哋唔好食嗰個呢個分辨善惡樹嘅果子咧，我覺得係好啱啊，真係好啱。因為有時我哋一真係咬咗一啖咧，就覺得自己哇我可以 judge 啦，即係我可以去批判啦，我識得分辨善惡啦。咁即係我自己唔係聖經學者啦，但係都係以我自己粗淺嘅認識，我覺得真係其實神係好保護我哋，即係叫我哋唔好去食呢個禁果啊。其實咧真係我覺得而家現世嗰啲資訊爆棚啊，去到一個點咧。其實我哋根本上係容不下，即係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即係有時你會睇到嗰啲打仗嗰啲畫面啦，或者有啲人譬如可能虐待啲小朋友啊，或者虐待啲動物啊，或者係打仗啊，或者係天災啊，哇！你日日睇呢啲咧，根本係即係好飽啊！即係我唔知，或者慢慢咧，你會個心咧會變咗冷卻咗，即係會麻木咗啊！我唔知會唔會，即係一陣間可以有機會大家都分享下。即係所以其實即係其實呢一個經文咧係好幫到我，其實好幫到我㗎。即係有時我哋俾啲咁多嘅資訊咧去衝，即係差唔多係即係淹沒咗我哋啊！即係直頭浸死咗啊！我哋俾呢啲資訊。咁但係耶穌話我哋唔好論斷咯，即係我哋其實有時真係覺得我可以 judge， 其實有時咧。等於我哋去關心弟兄姊妹，其實都有好關係嘅。我哋有時弟兄姊妹可能講佢一個嘅情況俾你聽，但係你都未聽完啦，你就已經，咁樣咪得咯。或者我哋會係咯，即係我介紹個醫生俾你啊，好好啊。或者即係都未聽完個故事咧，我哋就好快咧就會俾啲 solution 啊，俾啲即係係嘛。咁但係其實耶穌叫我哋即係唔好論斷啊，即係即係我覺得係好幫到我哋咯。咁我繼續講落去，我哋一陣間睇下，可能我哋都記住呢個金句啊。即係一陣間後邊聖經唔多嘅，咁我哋可以再去諗下呢個金句。咁咧我都想大家咧，我成日都有時分享一啲講座咧，或者教啲學生咧。其實我哋咧自己香港人咧，我唔知道你哋知唔知道自己係真係差唔多全世界係最大壓力嘅地方嗰度住緊，即係其實即係咧，好似譬如而家你見到中美嗰啲，即係嗰啲 fit 嚟 fit 去嗰啲啦，其實我哋香港就正就係喺嗰個中心，即係喺嗰個漩渦個中心嗰度啊。因為就係其實佢哋中美呢啲 fit 嚟 fit 去好多就係即係好多呢啲過往嘅一啲嘅歷史啦，或者政治啦，或者佢哋嘅所謂唔同嘅政治嘅取態啦，或者係唔同嘅一啲理念啦，即係點樣去 run 一個社會或者 run 一個國家，有好多其實中西嘅文化咧，即係我哋喺香港咧，其實我哋咧，你知唔知我哋香港其實嗰個歷史係有幾耐啊？即係嗰個我哋即係所謂個發展咧，嗰個歷史咧，我哋有幾耐到啊？即係嗰啲宣教士咧嚇，100零年咯，啲宣教士可能100幾年嚟廣州啊，嚟香港啊咁樣啦，即係好多帶好多啲信息俾我哋啦。其實真係100幾年歷史，即係人哋嗰啲國家嗱，中國幾千年歷史啦，即係歐美嗰啲歐洲都係以千聲嚟計啦。咁我哋香港其實咧我唔知道，我哋有時咧叫 take it for granted， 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咧會覺得好似理所當然，我哋啲香港人咧。要幾叻，要做到幾好，要咧打份工咧要點去到一個咩嘅質素。但係其實我哋香港嗰個發展個歷史咧，只不過係100零年嘅啫。即係你諗下呢度，我哋教會都係50年啦，係咪？咁你諗下呢個窩打老道啊，幾十年前係點樣啊？你估？即係可能係點樣啊？即係或者我有時諗下深水埗啊嗰啲咧，有啲。火燭咧，嗰啲石硤尾嗰啲木屋啊，嗰啲咧都係幾十年前嘅事啊！即係可能我哋嘅爸爸媽咪
都係可能50、60年代即係可能嚟香港啊，或者係走難啊，或者係點樣？即係其實香港嗰個以前都係住嗰啲即係可能木屋啊，或者係即係所以香港其實一個好大嘅中西文化嘅一個大熔爐啦。咁我哋譬如香港嘅機場咧，差唔多係全世界最 efficient 嘅，即係咁滯嘅。咁我唔知咧，即係我想分享呢一個咧，即係我哋去提一提大家咧。其實有時我哋對自己啦，同埋對弟兄姊妹啦，或者對我哋關顧嗰個人咧，我哋其實背後咧有好多啲文化，好多啲期望啊，或者我哋會即係都會譬如期望對方有幾多嘅知識啊、智慧啊，去譬如聽聖經啊，或者係對方可能個返工有啲咩嘅問題，去同你分享啊。有好多時你即刻砰砰聲咧，都未聽完個故事，你個腦咧已經喺度彈咗好多啲嘢出嚟㗎啦，已經。因為我哋喺一個好資訊好發達、好爆棚嘅一個社區嗰度啊，咁所以有時我哋俾一啲嗰啲叫做主流論述啊，即係我唔知道你哋知唔知咩叫主流論述咧？如果咧你睇多啲呢個愛回家咧，你就知道咩叫做主流論述㗎啦。即係好似譬如話啊，如果你係一個肥妹咧，你就一定冇男朋友㗎啦。即係譬如呢啲咁樣咧，女人咧就一定要瘦嘅，又要靚嘅，又要叻嘅，又要做出得咩入得廚房，出得廳堂，又要咩嗰啲啦，好多啦，好多嘅要求，即係好正，你覺得好正常啊？你覺得啊頭髮又要好似阿芬咁靚，又要整下負離子啦，係嘛？又要整下啲負離子啊咁，即係呢個係好多嘅標準，即係我哋要話有白頭髮啊，要染下佢啊，即係嗰啲咁，即係係啊金係啊，即係係啦，即係要扮靚啊，又要即係其實我哋尤其是今日女士組啦，即係其實我覺得香港對啲女士咧。係更加個要求咧，係更加高啊！即係阿 Moon 都岌晒頭啊，係嘛？做 facial 啦，我見到你個面，我都有啊，打啲斑啊咩咁樣，即係唔可以有瑕疵嘅，我哋唔可以唔靚嘅，我哋唔可以即係一定要點，如果唔可以食太多，又唔可以唔運動，又唔可以唔乜嘢，即係咪啊？即係我哋好多捆鎖啊，其實嗰個。社會咧俾咗好多標準俾我哋啊！即係你打開個報紙，你打開個手機，你睇個電視劇，全部都係呢啲標準嚟嘅。而家啲韓劇嗰啲，哇！嗰啲男仔一定要咁樣嘅白雪雪咁樣就話撩靚仔喎，係嘛？我老公係啦，瓜子我老公都喺度煲嗰啲劇，佢話好靚仔啊，呢個好靚仔。開頭佢話咦都唔靚嘅呢個咁講，跟住睇下又話好靚啊！哇，點解你咁快轉口嘅？睇耐咗咧就入咗個戲咧就覺得靚㗎啦。咁變咗你係咪慢慢就接受咗嗰種標準啊？話嗰啲男仔唇紅齒白啊，跟住化啲妝幾厚啊，油頭粉面啊，着件 Chanel 嗰啲 jacket 咧，好似做女人咁樣，哇！咁就叫做而家話呢個係叫做靚喎，係咪咁啊？咁對女人就更加啦，更加嗰個審美個要求係嘛？你諗下而家同嗰個50年代、60年代又唔同啦，係嘛？瑪麗蓮夢露嗰隻好豐滿嗰隻，同而家又唔同啊！嗰個即係嗰個唔同嘅時代個審美，或者你話嗰個叫楊貴妃咁樣，咁又唔同嗰個審美嘅眼光。即係我哋好多標準，其實香港你真係〜唔接受 make mistake 嘅，即係好多時，譬如你話嗰啲講急症室啊嗰啲就係啦，即係嗰啲一定要幾多可以幾長時間睇到醫生啊，或者你即係嗰個服務態度又要點啊，即係好多好急促啊個社會，即係我就想問下，譬如你哋都有試過睇政府醫生啦，即係我哋試過睇精神科嗰啲更加啦，究竟啲醫生？或者可能你去同社工傾偈啊，同即係醫生傾偈啊，佢哋有俾幾多時間你去聆聽你嘅故事咧？3分鐘，可能3分鐘啊，真係係啦。多㗎啦。係啊，都轉多啦，係啊。講下啲藥啊，或者講下啲好 practical，即係好實際嘅嘢就拋你走啦，係嘛？望過你㗎。係啊，望都唔望你，佢自己就打咁樣。係啦，可能。即係問多兩問都冇錯啦，可能啲老師對啲學生都未必有一個單獨嘅時間去，即係去知道同學仔嘅開心與唔開心啊，
或者我哋都好忙啊，我哋自己去關顧我哋嘅屋企人，或者關顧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呢個時間？有時我自己都即係啲 WhatsApp 咁啊，覆，咁啊就搞掂就算數咁。好多時都會即係自己都我都係認罪啊，即係自己都唔係做得好好啊，即係自己都會冇時間。咁我哋要即係其實我覺得好好，即係就係呢一張 slide 啫。我覺得係好想大家去重新去思考咯，即係重新思考我哋即係喺香港呢個社會好多話哇啲科學又叻啦，又航天啦，又話即係好多嘢賣啲嘢食啊，用品各樣嘅嘢都係全世界最高級啦。咁好多呢啲即係現實嘅社會裏邊嗰個所謂現代主義啊。即係所謂咩叫現代主義咧？就係即係科學實證主義咁嘅意思。即係多勞多得，即係話山係石頭，海係水。即係咧，我唔知你細個有冇讀過化學啊 chemistry 啊？即係左邊好似會計一樣啊，會計都係左邊幾多就跟乜嘢加乜嘢，右邊咧就一定會出翻幾多加幾多，係唔會冇咗嘅係嘛？即係嗰啲 balance sheet 啊，咩會計嗰啲又係啦。即係你左邊有幾多資產定唔知乜嘢，你右邊又會幾多咁樣嘛，即係平衡翻。即係呢啲係現代主義裏邊咧，我哋會覺得好理所當然嘅嘢，即係啲嘢係科學化嘅。你乜嘢化學加乜嘢，跟住就出到嚟咧就有個咁樣嘅結果啦，係嘛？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實證主義係嘛？即係其實你香港經歷過疫情啊，更加係。即係哇，好科學化！你打疫苗就會點樣幫到你啦，或者食啲咩藥啊點樣幫到你啦。但係有時係唔係真係咁嘅咧？即係我哋日日遇到嗰樣，我哋覺得理所當然嗰樣嘢，我哋覺得係咁噶啦，好科學化噶啦嗰樣嘢，我哋有時都要反思一下咯。即係反思一下，我哋其實好叻㗎，即係我哋人好叻。好多知識，好多智慧，神俾咗好多知識，尤其是呢個社會係好多知識爆棚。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呢個所謂咩叫後現代主義咧，就係去反思即係呢個現代主義。咁當然如果要講呢個後現代主義有排講，不過我就唔會講太多啦，因為有啲人咧，可能有啲人都未必會好贊成呢個後現代主義嘅。有時反思反得太多咧，有啲人又去咗另外一個極端咧，就推冧晒嗰啲。即係嗰啲可能係一啲嘅歷史啊，或者一啲嘅規則啊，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後現代主義就好危險嘅，你一反思咧就推冧晒啦，好似無政府狀態啦。咁呢個就另外一個極端。咁所以我諗我哋唔會剔另外一個極端啦。咁但係其實而家後現代主義都有好多嘅層次嘅，即係你個光譜嚟㗎嘛。即係你可以去反思到某一個地方，即係有啲嘢歷史當然我哋唔可以磨滅嘅，我哋有好多嘢經歷過嘅，但係當然我哋又唔可以話將所有嘅規矩推冧晒，由頭嚟過，咁又唔係好好啦。咁所以我哋但係都要少少嘅反省咯。咁好啦，係啦，咁即係所謂呢個後現代主義咧，即係我今日想大家都思考下嘅。有少少深嘅呢個，可能有少少深嘅，咁但係我可能即係俾大家淺嘗啦。咁其實後現代主義咧裏邊咧有幾個大嘅點嘅。咁譬如我哋會講自我啦，即係當我其實點解我會涉獵到呢樣嘢咧？我自己做一啲即係輔導嘅研究嘅時候咧，就會去反省呢樣嘢。即係話我嗰個現代主義裏邊咧，嗰個我咧，即係如果我哋好科學化咁樣睇咧，我咧其實係好似或者一啲你哋睇到嘅嘢咧，好似好實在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喺個後現代主義嗰個嘅框架嚟睇咧，嗱你睇下呢個圖就知啦。我哋嗰個自我咧，其實好液體化嘅喎。即係我唔知你知唔知咩叫自我啦？即係可能你個性格啊。或者你自己嘅喜好啊，或者你自己嘅成日一講呢啲 theory， 大家好似想瞓覺，即係眼瞓啊，係啊，都幾係難嘅，係唔容易嘅。咁我想即係點解我要講呢樣嘢咧？其實就係話咧，我好希望大家咧唔好覺得山係石頭，海係水。即係當有啲人同你傾偈嘅時候咧，我哋有時好快好容易去 jump into conclusion 啊，即係我哋就會話啦。
係咁噶啦，唉，即係你阿爸對你唔好啊，唉係咁噶啦，即係可能我哋有時會咁，係咪？咁但係其實我哋個自我咧係好液體化嘅，即係喺呢個社會裏邊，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譬如琴日嘅你同今日嘅你覺得有冇分別啊？有分別啊，係咪咧？即係好似阿蘇牧師話齋，即係你走入呢個禮堂同走出去嘅時候已經唔同咗啦。即係你聽咗一啲嘅信息，你有反省咁樣。咁其實個自我嘅身份啊，或者你嘅經驗啊，係好浮動嘅，係好多重嘅文化喺個歷史裏邊，即係好複雜、好多樣性。咁亦都我哋啲言語咧，亦都好多樣性。咁好似譬如話我唔知啊，譬如深水埗嘅人講嘢，同中環嘅人講嘢有冇分別啊？有分別啊，好大分別啊！唔好講咁多個地鐵站啊，就算一個地鐵站啊，譬如可能旺角同太子咁樣嚇，都可能差一個地鐵站都可能有啲分別嘅喎，係咪？即係你尖沙咀同金鐘咁啊，差一個地鐵站啫嘛，都可能好大分別。咁所以我哋要反思一下，譬如你覺得唉我好唔開心啊，譬如你話我好唔開心，咁阿 Kitty 嘅唔開心，同阿芬嘅唔開心一唔一樣咧？唔一樣啊，係嘛？阿 Ronda 覺得very good 咁講 ，Ronda 話 very good， 咁阿 Phoebe 嘅 very good 同阿 Ronda 嘅 very good 一唔一樣咧？唔一樣啊，係嘛？咁所以我就係想提醒翻就係個語言啊，即係我哋後現代主義咧同埋輔導咧成日講個語言好特別㗎，即係每個人個語言咧都係好獨特嘅。即係我陣間我哋會做啲 demo 啦，即係我哋去反思一下。大家用嘅詞語啊，每個人用嘅詞語咧係好唔同嘅，咁所以我哋又要反思，同埋咧我哋亦都要反省一個制度同埋權力嘅問題。有時咧，即係譬如好似阿雪芬佢又好好啊，好謙卑啊，即係帶我哋。有時可能有啲傳道人咧都好有 power 嘅，即係講一句説話好有 power 嘅。咁我哋有時即係又要反思一下嗱，譬如可能有一個送貨嘅走嚟同你講話送貨嚟啊姐咁樣，咁可能你同佢送錯咗喎，譬如你可能你話佢，或者佢係一個即係裝修工人咁樣，咁可能佢做啲嘢唔妥當或者乜嘢，咁你去話佢，咁大家係咪都有一個權力嘅分野喺度啊？即係譬如可能你俾錢佢裝修咁講啊，咁個工人做得唔好啊，咁你又揈佢啦，梗係嘛，嚼佢啦，咁我哋都要反思下，其實我哋嘅語言咧都有好多啲power 喺度嘅喎，係嘛？即係如果我哋去關顧一個姊妹或者弟兄，即係佢可能係有患病啊，或者佢有問題啊，或者佢有一啲難處啊，咁可能佢都即係可能你又叻啦，你又做翻工又叻啦，你又有工做啦，你又有咁佢又冇工翻啦，可能佢有好多問題啦，咁可能你講一句説話對佢都有一個壓力或者有一個係咪一個喺度嘅喎？咁好啊。咁所以其實即係嗱，我唔照，即係我唔每一張 slide 講咁長啦，因為我覺得我驚住大家都瞌眼瞓啦，我會好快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每個人咧，即係我諗講到呢度咧，大家都應該開始明啦，係咪？其實每個人咧都係自己嘅生命嘅專家啊！即係有時我哋姊妹或者弟兄同我哋分享，有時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有呢個犯錯，或者不其然都會好中意俾啲意見啊！會唔會有咁樣啊？你哋即係好多時候人哋話我有咩問題，咁你就即刻會俾意見。咁但係其實想講翻咧，其實即係每一個人去自己去活佢嗰條命咧，即係佢自己先至係佢自己生命嘅專家嚟嘅。因為佢即係你同佢傾偈，可能你同佢傾偈傾1個鐘啊，好未啊？或者3個鐘啊，好未啊？你所了解嘅佢有幾了解咧？可以。但係佢自己係活佢自己個條命嚟嘅喎，咁所以佢先至係佢自己個生命嘅作者啊，係咪啊？即係佢會最熟佢自己條命啊，係咪啊？即係有時有啲姊妹或者弟兄會同你講下佢有幾多問題，或者有好多難處，或者揾唔到工，或者好多嘢需要你關顧。咁我哋好快咧就揈㗎啦，就話幫佢揾工啊！或者即刻介紹個咩機構俾佢識啊，或者介紹邊個老細俾佢識啊，或者我覺得你哋會唔會咁做啊？唔會嘅係嘛？咁都好啲喎，咁都好啲喎。想有人咁啊？係啊，你想即刻
即刻 bring 一聲我，好似嗰啲灰姑娘啊嘛，即刻 bring 咁樣搞掂晒你嗰啲問題。咁但係我哋有時即係都要多啲聆聽咯，即係去交流啊，去互動啊，去睇下人哋嘅經驗啊，即係要去接納咯。咁所以就即係講人嘅經驗同埋我哋睇一個人咧，都係比較液體化嘅。咁嗱，亦都頭先有講過啦，即係文化嗰種多樣性啦，即係話有唔同嘅地鐵站都有唔同嘅文化啦，旺角嘅文化同天水圍嘅文化都好唔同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好多樣，即係我哋要有時我哋會成日都覺得嗰個社會咧係好由上而下咁樣咧，令到我哋人咧好似好多問題咁樣嘅。因為人咧始終真係會達唔到社會嗰個標準，好似譬如我哋而家考 DSE， 我仔話考 DSE 啦，咁夏康正都好勤力啦，咁都考緊啦係嘛？係咯，都好勤力啦。咁但係我哋就係好希望自己可以達到老師嘅標準啦，達到社會嘅標準啦，我哋就係要去到某一個標準，我哋先可以做某啲嘅工啦，或者入到某一間嘅大學啦，之類。咁我哋好多時候成日就係好想去達到呢啲標準，咁我哋好多時都達唔到嘅其實，老實講。咁可能譬如一年咁樣幾萬個學生，有幾多個可以入到大學啦？有啲可能去 Ivy 啊，去咩？即係你又要諗下，如果嗰啲入唔到嗰啲，可能讀呢個即係 associate degree 啦，或者 high dip 啦。咁佢哋即係變咗係咪好有問題啊？即係好似話入唔到大學就好似判咗死刑咁樣咁上下。即係而家因為而家嗰個degree 又多咗啦，即係多咗選擇啦學位。咁但係有啲即係入唔到或者咁多學位嘅選擇都入唔到嘅同學，佢哋更加咧就會即係好似俾個社會黏咗一個 label 俾佢啦，即係話啊幾多分啊嗰個會考幾多分啊，係嘛？咁跟住入唔到啦，又做啲咩工好咧？咁就即刻就俾人哋擺咗去一個唔同嘅 box 入邊啦，係嘛？即係你幾多分，即係以前會考更加啦，幾多分至幾多分就擺落去一個 box 嗰度。咁所以我哋都要反思下，即係香港我哋所謂中國人嘅文化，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唔係好有時間或者唔係好有心機去聽下人哋嗰個難處，或者佢哋嗰個背景或者嗰個經驗係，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就會頭先就係嗰個金句啦，我哋就會論斷啦。即係好多嘢其實個社會好多嘢係論斷緊我哋，即係呢個科舉嘅制度係由漢朝到而家啦，即係嗰個 DSE 啊，即係科舉嘅制度啊嘛。即係話你可以上流啊，你可以喺個社會度上流啊。如果你考到幾多分，你係 Hong Kong U 嘅；你考到幾多分，你係 Poly U 嘅，係咪？咁所以就即係好多啦。頭先就講過啦，我哋反思我哋嘅語言啦，即係所以我哋要多啲去即係拆解啊，即係去拆解、去聆聽、去即係多樣性個定義，我哋要問清楚。譬如有個姊妹話俾你聽。我好唔開心啊咁樣，咁其實佢個唔開心係咩意思咧？係有啲乜嘢嘅內容喺入邊咧？啊，或者係有啲乜嘢唔開心咧？即係我哋嗰個語言咧，我哋要反思下，多啲傾聽啦。頭先我哋一陣間都會講多啲，就係一啲非指導性嘅提問，即係話係開放式嘅提問，而唔係指導式嘅提問。即係指導式嘅提問，你已經係即係話你已經有一個取向喺度嘅。有時你係已經問一個問題，你已經係有嗰個答案喺度。即係嚇你都唔開心，點解會唔開心㗎？即係你係唔會接受人嘅唔開心啊！即係會覺得嚇你咁，其實我都好多人同我咁講過嘅。啊，即係話你咁幸福，又有仔又有老公。你都會抑鬱嘅咩？點解啊？咁即係唔可以抑鬱啦，係咪？即係咁我可能我係遺傳咧，或者可能我有好多其他原因你唔知咧，或者即係但係我都聽過有啲姊妹咁同我講啦，即係話哇你點解你會抑鬱㗎？你覺得你自己唔係抑鬱咪唔抑鬱咯咁樣，即係有啲親戚都咁樣講，話你點解你會抑鬱啊咁樣？咁即係。唔容許人哋咯，即係唔容許人哋有佢嘅經驗同埋佢嘅
即係佢嘅好獨特嘅一啲即係生命嘅故事啊，係嘛？咁所以我哋應該多啲空間去聆聽。頭先我哋都講啦，即係你入去睇醫生3分鐘就拚你出嚟啦，係嘛？咁我哋自己平時我哋有冇多啲空間俾我哋呢個弟兄姊妹，或者你想關顧嗰個人，或者頭先講話我想傳福音，究竟我哋有冇俾空間嗰啲我哋所謂想傳福音俾佢嗰啲人，讓我哋去了解佢哋嗰個即係嗰個人係，譬如話好似頭先阿 Kitty 話我頭先我都係撞到個舊同事，哇！成10幾20幾年冇見啊，真係好耐冇見。咁10幾20年發生好多事喎，可以咁我哋係咪都可以出去 update 下，傾下偈啊，關心下熟悉下對方啊？而唔係咁快就話，即係唔好意思啊 Kitty，即係頭先你話即刻要揈啲金句俾佢嘆下，即係好似好早啊，好似早得滯啊，即係我哋係咪要關心下，即係聆聽下先咧？咁樣咧，即係不過當然可能你話有啲金句你可能想俾佢，我又唔可以抹殺你嘅故事啦。即係當然，即係可能你又有你嘅諗法啦。咁我都想聽下嘅，即係 Kitty，即係但係有時咧，我哋啲基督徒咧，即係有時真係。人哋都怕鬼咗我哋，我唔知有冇人會怕鬼咗我哋嘅，即係好似即刻就有個十字架咁突頂喺個心口嗰度咧，即係就有時會有啲親戚咧都會話，即係雖然其實所以我自己咧就比較唔係成日講耶穌嘅，即係我都會按個情況咯，即係按嗰個人 ready 唔 ready 啦，好似頭先阿 Kitty 話佢話我未 ready， 咁佢話定俾你聽，我未 ready 咁樣啦，咁你就要即係睇下點樣去同佢相處咯，再或者係要希望阿 Kitty 唔好介意我咁樣直接咁樣講啦，即係係咯，即係要俾啲空間我哋去聆聽咯，俾啲空間，俾啲時間去傾聽人哋。咁係啦，頭先就講話反思咧，其實我哋個社會裏邊有好多啲不平等啦，好多啲我哋反思我哋，譬如我哋即係其實我哋啲所謂啲偽中產啦，我哋呢啲咁啊基督徒啦咁樣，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即係神俾我哋有好多嘅 blessings 啊，俾好多嘅恩賜啊，係嘛？可能你有份工做啊，可能你即係住屋嘅環境啊，咁有時有啲人咧，佢哋可能冇我哋咁幸福啊，或者冇我哋咁被即係所謂咁多恩賜啊。咁有啲邊緣嘅人咧，即係可能佢哋有時都會俾我哋啲基督徒咧，會覺得哇！你哋啲基督徒好似好即係某一類嘅人喎，或者可能你哋知識分子喎，係嘛？或者係咩喎？咁佢哋有時都會被好似被壓下去咁樣。咁所以我哋都有時即係要敏感啲咯，即係敏感啲人哋嘅需要啊。譬如有啲可能佢哋有啲哥哥啊、叔叔啊，可能佢哋小學都未畢業啊，中學都未畢業啊。咁我哋有時同佢講啲嘢，好似而家咁樣，我就唔係好啱啦。即係講啲嘢咁深奧咧，咁就好似好多 theory 好多理論咧。咁有時咧就會覺得即係好深奧喎，好似好令人抗拒喎，唔知會唔會啊？即係咁樣。咁所以我哋有時都要以嗰個，即係好似聖經都話，即係你對住希臘人就做希臘人，你對住猶太人就做猶太人。即係好似耶穌咁咧，即係佢就即係好地嘅，即係好貼地嘅。即係招聚嗰啲門徒都係全部都係打魚嘅。咁有時我哋香港地咧就好多時候都係扮專家，即係我哋好多時都扮專家，係啦。咁成日都話要聽人哋分享啲故事，點解聆聽或者點解讓人哋講嘅故事有啲咩好處咧？其實即係大家去分享故事。其實咧，佢係即係俾人哋講，其實淨係齋講嘅，淨係齋講，即係我哋唔好計劃解唔解決到嗰啲問題，直頭唔需要㗎。即係我哋睇咗好多啲嗰啲研究咧，都有話咧，即係就算就係俾啲人講下啫，唔需要話解決問題嘅，淨係講下個問題解決唔到嘅，咁都已經係會增加嗰個人咧可以解決問題嘅力量㗎咯喎，可以抗壓㗎咯喎。可以咧，即係表達自己嘅情感啊，個自尊心又提高啊，生活又可以提高嗰個嘅即係滿意度啊，即係面對抑鬱啊、焦慮啊，
就覺得唔孤單啦。即係有時，尤其是女士啊，即係有時真係講下出嚟已經舒服咗。我唔知你哋都有冇呢個感覺啊？即係有時自己唔開心，或者有啲問題去面對，咁咧即係有時揾啲姊妹出嚟傾下偈啊，吹下水啊，講下咁就算嗰個問題仍然係問題嚟嘅，咁你都會 OK 喎。咁好啦，咁我哋開始嚟到一啲比較即係實戰啲嘅一啲嘅位啦。咁我哋要點樣問問題咧？點樣為之開放式嘅問題咧？我哋點樣問咧？咁好多時候咧就咁啦。嗱，我哋好多時候咧人講嘅嘢咧，好多時候都分，譬如事件，即係發生啲咩事，通常啲人都會講一啲事件嘅。我今朝啊，我又食早餐啊，跟住咧就嗌咗啲乜嘢啊，嗌 A 餐啊。咁每人嗰個事件咧，個故事咧背後咧，佢都會有啲反應嘅喎。譬如佢話我去邊間茶餐廳啊，嗌咗個 A 餐啊，跟住咧我又覺得都 OK 啦，但係我又覺得貴得滯咯咁。即係任何嘢咧，佢哋每個人都通常都即係會分享啲事件嘅，可能係嗰件事件。咁我哋咧就中間嗰度咧就點樣問問題咧？我哋點樣問落去咧？係點㗎 ？How 係點㗎？係乜嘢嚟㗎？個 A 餐係乜嘢嚟㗎？咁咪火腿通粉咯。不過你又可以轉做米粉嘅咁樣樣，係嘛？咁點解你會嗌呢個 A 餐啊？係嘛？就算你食個 A 餐咁簡單，同個同事傾偈吹水我今日食咗邊間嘢，佢都可以有個故事去講俾你聽，佢背後有佢嘅意義㗎喎。佢對於呢個 A 餐嘅反應係點樣樣？咁所以我哋去同人哋傾偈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問題可以問落去嘅喎，即係點㗎？個 A 餐係點㗎？你喺邊度食啊？邊間茶餐廳啊？幾時食啊？同邊個一齊食啊？係嘛？我哋可以去關顧人係嘛？可以有好多問題可以問喎。發生咗啲咩事啊？點解你今朝會同你阿女去食㗎？阿女唔使返工咩？咁即係好多嘢都可以去問㗎嚇。關於工作啊，關於生活啊，好多事件嘅。咁我哋對於啲事件咧，我哋一定要有反應嘅。好多時候有啲情緒啊，或者 like 定唔 like 啊，或者開心唔開心啊，或者係有啲感受啊。今朝同阿女食早餐係嗰個感覺係點啊？係開心與唔開心啊？或者係有啲思考嘅嘢啊，有啲其他嘅後著啊。咁我哋可以去繼續問落去嘅嚇。咁個意義啦。咁即係原來同阿女食早餐對我嘅意義係好多意義嘅喎。阿女好耐都冇同我食早餐啊，佢又返咗工之後咧就一路都唔得閒啊。原來今朝就話可以無端端放咗半日假陪我食早餐。咁你自己覺得點？你覺得點啊？你個意義係點啊？即係有啲咩嘅希望啊、夢想啊，或者你嘅生活嘅同你個人嘅做事嘅生活原則，或者你嘅價值觀有咩反映到出嚟啊？即係可能譬如原來佢係好錫佢個女喎，原來佢個女佢等於佢個生命咁滯喎嚇，即係等於佢左右手咁滯喎，係嘛？即係佢個對佢嚟講係好大，即係每個人都有啲親人或者有女，但係可能你個女同佢個女嗰個嘅意義係好唔同喎，即係咁所以即係可以去睇到個人嗰個身份啊，即係睇到佢嗰個人嗰個嘅性格啊，或者嗰個佢個價值觀啊。原來佢有好多希望啊，好多夢想啊！如果阿女多啲同我食早餐就好啦，咁樣我就成日都想同佢一齊。即係好多呢啲，所以你呢個表都好有用嘅，即係可以點樣問問題，可以幫到大家。即係所謂問啲開放式嘅問題，係啦。咁咧所謂呢啲非指導性嘅問題啦，即係開放式嘅提問咧係點樣嘅咧？即係頭先就話點㗎係點㗎？即係呢啲我哋就要去積極去聆聽啦。咁咧就要避免咧去有偏見啦，唔係自己去猛咁俾意見啦，即係同人傾偈，去同人建立關係嘅時候，去關顧嘅時候，我哋要好開放啦，好有靈活性啦，好尊重人自己本身佢自己有嘅理性啦，去鼓勵溝通同埋分享啦，大家一齊去協作啊，即係話呢個故事係你又去問佢問題嘅時候，咁佢咪可以編織佢嘅故事咯，同你係嘛？即係去建立關係啦，有好多可能性啊，好多創造力啊！你發現原來我認識呢個人，原來佢係咁嘅，原來佢同佢個女係咁親嘅，或者佢睇佢個女咁重嘅，即係好多嘢睇到一個人頭先講咗個價值觀啊，即係佢自己係佢自己生命嘅專家啊，佢自己嘅自由意志啊。
嚇，咁你自己係中立嘅，即係你又唔會話即係好多俾咗好多意見啊，或者變咗係即係冇咗個即係變咗係好似抹殺咗佢嗰個原創性啊。咁咧，但係咧有時咧，我哋咧就好多時候咧，即係上一次都有我哋有試過做練習啦，即係去問一啲開放式嘅提問咧，係唔容易嘅喎。有時我哋會好指導性，或者係好封閉式，即係話係唔係咁㗎？唉，俾我咧我就會咁啦。即係有時我哋會以偏概全啊，即係好泛化，即係話我哋有時佢人哋講少少，我哋就自己已經估到個故事係點樣啦，即係可能即係以偏概全啦。咁咧就話就會可能係唔係咁啊？我都估你係咁㗎啦，咁就好對與錯或者係定唔係咧，就好二元嘅答案啊！即係一係唔係，咁變咗冇偈傾啊！即係有時話，喂，你做咩唔翻工啊？咁懶嘅咁你就即刻冇偈傾啦，係咪？即係你話佢懶，你去 judge 佢，即係佢冇翻工就代表懶啦。即係嗰日我仔咧都有同我講話，佢即係駁佢老師嘴啊！阿俊啊最勁講嘢最叻嗰個，咁佢就話佢嗰份功課咧，阿老師就唔記得咗擺上網教大家點做。咁咧，跟住佢就話冇一個 instruction，咁佢話咁啱嗰日佢有聽書，就知道咧見證到阿老師係冇教佢哋點做嘅。咁跟住成班同學咧都做翻嚟咧就烏哩媽叉啦，翻到嚟嚇做得好差啦。跟住就個老師又發脾氣，咁咧就叫我仔起身啊！你鄭康俊，你啊 hea 做啊咁樣，你份功課啊好 hea 啊咁樣講。跟住阿俊就好嬲啦，咁佢就話：喂，你都冇教我哋點樣做，都冇擺上網話俾我哋聽，都冇教我哋點做。我係有俾心機做，難得我嗰日咧係有俾心機聽書，我係有聽書，跟住我係好俾心機做。但係咧，我就唔係 hea 做，而係你冇教我哋做。係。哇！咁老師點回應啊？老師想喊咁滯啊！俾佢激到啊！真係，佢話眼都紅晒個老師，但係又即係佢可能講中咗佢老師咯，即係所以有時我哋人與人之間嗰個溝通就係咁啦，即係你一言我一語，你交個功課過嚟係咁樣烏哩媽叉，你梗係 hea 做啦。係咪？即係我哋好多時就會 judge 啦，尤其是對啲年青人咧，你梗係咁啦，所以咪咁咯，仲唔係咁啊？你梗係咁啦，咁即係我哋好多時都係咁噶。即係我唔知啦，即係我自己都同我自己爸爸媽咪咧都好多問題嘅，即係個關係，因為我阿爸阿媽就係咁嘅人嚟嘅，即係佢哋好 judgmental，即係佢哋好批判性，即係你都唔想講，即係唔想同佢傾落去，或者你都傾唔到啊，即係。佢就即刻已經 ban 咗你啦！我唔知道有時係咪即係做長輩或者即係幾代之前啲人都係比較係咁啊！即係阿 Kitty 岌晒頭啊，係嘛？即係啲長輩都係，你又唔食飯啊，梗係瘦啦咩啦咁樣，佢即係之類。咁變咗我哋咁樣即係好有限制咯，變咗個答案，即係有啲咧就話我為你好咋，咁樣提醒你，即係有啲人啲年青人話。哇！仲難聽過粗口啊！呢句説話，即係我為你好喎，係嘛？即係好醫療模式咁樣，即係幫你解決問題啊！我提供啲資訊俾你，我教你啊！即係而家即係好多啲權威性嘅專家啊，即係又話俾你聽要點做啊！即係你知道點樣最好咩？我話俾你聽啦，咁做就最好啦！即係尤其是啲可能上司對下屬啦。上司對下屬即係都唔會話你覺得點做至啱啊？個上司好少問你，即係佢可能即刻就已經 ban 你啦嚇，或者批判啊，或者濫用個權力啊。如果我係你啊，我就會咁啦咁樣。即係好多時都係咁啊！即係變咗有時，即係好似頭先我話我個仔嗰個嘅例子咁啦，即係變咗好冇癮啊！大家即係傾唔到落去，即係破裂，即係個關係直頭破裂啊，係嘛？即係個老師俾佢又 ban 翻轉頭，佢又谷氣。個仔又谷氣，大家都谷氣咁咯。咁所以即係我哋個提問咧要開放。一陣間我會 demo 一次點樣為之一啲開放式嘅提問嚇咁樣。咁我哋我哋一陣間會做一個示範啦。咁我一陣間想邀請一位姊妹出嚟啦。咁有啲咩傾下閒偈都得嘅，即係唔一定話傾啲好深或者好。我想到問題。係。呢一個即係呢一類今日你去 demo 嘅目的係乜嘢？
係。哦，其實好多嘢嘅，即係我哋可能去關顧啦，即係我個大題目就話講關顧啦，或者去你頭先我哋再上一集我哋講傳福音，即係開放式嘅傳福音啦。咁即係當然我哋如果好深，即係我又唔係話教大家做一個輔導員，唔係咁樣嘅。咁但係即係我哋未必係一個專業嘅輔導員，但係我哋平時同人哋傾偈咧，嗰種態度，無論你係關顧嗰個人啦，或者你係普普通通。即係落樓下買餸同人傾偈咁都得㗎，即係我哋全部都可以用呢啲嘅方法，即係開放式嘅提問、開放式嘅溝通嘅方法，即係話其實係點樣可以同人哋建立關係咧？即係如果我哋用呢啲招數咧，咁咧就可以咧，其實可以同人哋建立關係。即係變咗，好似譬如我頭先我講我個仔同佢個老師就係個反面教材啦，即係變咗佢哋就失敗咗啦，即係建立唔到個關係啦，即係因為大家就係用一個好 judgmental，即係好批判式嘅一個溝通嘅方法嘛。但係如果我哋用呢啲溝通嘅方法係普普通通，我哋如果普通係想同人哋傳福音，或者普通關顧一啲普通嘅街上遇到嘅人，或者你嘅家人。或者係你嘅即係朋友，或者你嘅學生，或者你嘅仔女，或者你嘅爸爸媽咪，你同佢哋溝通，即係去學咗呢啲嘅方法咧，係好幫到大家嘅。其實真係，即係我諗我哋都唔係話一生出嚟就識得同人哋溝通啦。咁我覺得係要學嘅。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個好批判性嘅人嚟嘅本身。咁我自己都學咗呢啲專業，即係所謂輔導啊之後。我都覺得對自己有幫助，亦都係諒解人多咗咯。我小問題希望唔好。係你講。因為咧嗱，如果嗱，當你平時傾偈，梗係即係可以有認識啦。但係如果係真係傳福音嘅呢個場景咧，其實我哋係有個小目標喺度嘅。嗱，即係我意思話，我會聽到你嘅 fault，你覺得你需要呢啲咁嘅嘢，但我好想帶你去近一步。按住聖經嘅講，你叫 real need 係乜嘢？即係譬如當佢覺得佢冇錢啊，佢冇學歷啊，呢個世界即係俾唔到佢想要嘅嘢，佢同呢個世界學歷即係融入唔到。但我好想，我都有個其實你最終嘅 real 係你知道有個創天造地嘅主，佢愛你，所以你唔需要介懷。頭先你講啲 protocol 啊嗰啲嘢，即係你唔需，即係我有個少少嘅想安慰佢。你真正嘅需要係呢樣，呢個我講傳福音，我哋一向都係咁。咁呢個位就有啲其實咧，我上一次咧嗰個叫做提問式報導法咧，已經講咗呢樣嘢。其實咧，我自己啦，即係可能你係專業傳道人，咁變咗又有少少分別。咁我自己咧，即係我通常如果傳福音咧，我一路即係我都會一路禱告啦，即係會禱告。睇下係唔係一個啱嘅時候，亦都 feel 下對方。好似譬如頭先阿 Kitty 話齋，佢已經一嚟就落閘啦。我未 ready 㗎，我唔咩㗎咁樣。咁我自己就覺得，如果佢都咁樣表示嘅時候，我哋唔通仲要呃啲金句俾佢咩？係咪？唔會啦。咁所以我哋都係要未必，即係我覺得未必次次都可以有個 agenda，即係話我哋想希望達到同佢今次傾偈。可以達到一個點樣嘅目標，或者去到認，其實我覺得認識佢建立關係咧，係永遠都 win 嘅。但係譬如嗱，舉個例啊，譬如當一個媽媽，即係我大家去，即係個媽媽同個仔去傾偈，有啲嘢當然好自由地俾個仔，有啲嘢你好明確地知道，阿仔最好去向呢個咁嘅小方向，當阿仔不停當阿仔即係。有個小方向可以幫到佢少少嘅，咁會唔會有啲位去到一個合適嘅時候，我都去嘗試幫佢走去一個嗰個方向咧？嗱，當然呢個你非常之好問題，好多啲同學都有問呢啲問題嘅。其實係真係㗎，即係我哋又有個 role 啦，即係我哋個 role 唔同嘛。即係譬如如果我哋係大家係朋友嘅，或者大家係姊妹嘅，咁大家係平等啦。即係嗰個所謂頭先我哋就要反思嗰個權力嘅問題啦。即係我哋個關係係平等啦。咁當然如果你係做媽媽嘅，你係傳道人嘅，你係老師嘅，你係一個特別一個嘅角色嘅，或者你係一個 sales 嘅咩啦。咁當然你有一個你真係會有一個 agenda 嘅。咁但係當然如果我哋學咗呢啲咁樣開放式嘅時候咧，
係會潤色到，即係幫助到我哋咧更加同佢建立關係。但係當然嗱，你會有一個可能做阿媽嘅，通常都有啲 agenda 啦，都希望佢阿仔你點啊？我想問下你，你覺得做功課呢樣嘢你點睇咧？咁我哋唔通咁啊？即係我哋明明想佢做功課噶嘛，係嘛？咁我哋有時都有個唔同嘅角色，當然會有唔同嘅拿捏嘅位啦。咁但係我哋即係一般來説，如果我哋去關心一個人，就咁樣嘅態度啦。但係如果我哋睇下當其時你係想有個咩嘅 purpose 啦。咁但係不過咧，即係老實講咧，我自己學咗輔導，學咗呢啲開放式之後咧，其實真係好幫助到我。即係可能如果我冇學到嘅話咧，我真係一個苦媽嗰種啦。咁但係如果佢係俾我，即係我學咗呢樣比較去尊重啊，去開放啊，去唔好成日都去解決佢嘅問題啊。咁可能我都會俾多咗啲空間，譬如成晚流長，佢係咪一定要嗰個鐘數做功課咧？可能佢想夜啲做咧，或者佢想有時我啲仔真係咁講㗎，佢話：我聽日啊小息先做啊，都做得切㗎啦咁樣。咁我真係有去學習去咕一聲吞咗佢咯，即係我真係去學習，原來係得嘅喎。我哋細個都會啦，有時去小息先至做咁樣啦。咁點解我唔會？有時啲阿媽就會話：唔得啊，你快啲做晒佢啊！點啊！即係我自己都會去反思呢個問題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幫到嘅。咁你提呢個問題係非常之好嘅。我哋日日都喺呢個掙扎嘅當中，即係我哋都喺呢一個反省掙扎，即係成日都諗我究竟要出咩牌咧？即係我要出邊即係出幾重咧？我要係嘛？呢個 exactly 係即係我哋傾我哋角色啦。係啊。譬如有個人佢好耐冇翻嚟教會，咁當然我一定唔會鬧，我一定要聽點解你唔翻嚟教會，即係聽到一半一大輪咧，我明啦，原來根本就係懶，即係你明唔明㗎？即係都會 judge 啦。當然嗱，即係有啲可能佢真係好攰嗰啲，但係你會某啲你都某程度上你覺得佢有啲位你想喐一喐佢嘅，你想吞少少佢嘅時候就會有少少開始落藥啊嘛，我意思。你呢個講法係好好啊！其實咧，我哋就係有呢個反，你就係好 sensitive 有呢個反思啦。即係你會覺得，咦，其實我都有少少想落多啲藥喎。咁你就會反思啦。咁我要落幾多藥咧？或者哎呀，會有時譬如我自己都會，哎呀，好似落重咗。哎呀，好似頭先同阿 Kitty 講嘅，好似 harsh 咗喎。下次都係唔好啦，唔好咁咩啦。即係我哋都係長期喺一個爭戰，係一個make mistake，即係我哋都會 make mistake。我哋都會，衰咗啦，又多口咗啦，又提人哋，又叫人哋返教會，又提多咗啦，人哋都嘴藐藐啦。即係我哋不斷喺度修正我哋自己㗎嘛。即係我哋仍然去接受係一個好液態嘅狀態嘅。即係我哋話，你而家係懶啦，即係我知啦，我都真係好想一句 ban 落去，你懶啦根本上。但係其實，我哋又喺度修正，我哋又去批判即係自我批判啦。咁我哋可以點樣講會令到對方都明白多啲咧？或者佢自己反思多少少，或者佢感覺到自己個 need 多少少咧？即係咁樣咯。明白。係咪啊？非常之好啊！係即係時常都思考呢樣嘢，時常都思考啊！其實咁嗱，我哋就呢個規則啦。嗱，一陣間咧就會請一位姊妹出嚟，希望有人願意啦。就去當傾下，好啊，冇多謝係，因為當傾下閒偈，即係當傾下偈。咁你哋又可以留意我一陣間嗰個即係問題嘅方法啦。咁我哋就但係咧，我亦都希望大家咧在場咧，你都有呢一個嘅有呢個嘅態度。嗱，第一要保密。嗱，我哋今日咁好啦，有咁多姊妹上咗呢一堂，咁我哋要保密。一陣間我會熄嗰個，一陣間阿 Moon 出嚟之後，我會熄嗰個錄音嘅，我就即係一陣間我哋個分享就唔會錄音嘅。咁咧就係保密啦，即係我哋呢4埲牆就唔好話講翻出去啦。咁同埋我哋係積極咁去聆聽啦，就唔會個心，即係可能你個心就嘰哩咕嚕㗎啦。咁樣咪得咯，咁樣咪處理咗咯。咁但係你好似頭先阿雪芬話，哇呢啲好喎，你就係知道自己有呢啲嘰哩咕嚕咧，你就去反思啦，反思自己個嘰哩咕嚕啦。咁咧就唔好批判，唔係想幫佢解決問題，以開放嘅態度去聆聽，我哋去尊重同埋信任阿 Moon 咧，佢自己係搞得掂嘅，佢先至係佢自己生命嘅專家嚟嘅。
咁我哋一路聽啦，一路聽，咁啊聽佢嘅價值觀啊，聽下佢個人係點樣啊，點解佢會咁樣處理啊，去探索個問題啦，關注啦，咁咧就聆聽有啲咩可能性啦咁樣。咁咧一陣間咧我就會帶你哋咧做回響嘅，即係你唔使好明呢個嘅，因為直頭阿 Moon 就會講述，跟住後尾一陣間我會邀請你哋咧複述翻佢，即係你聽到啲乜嘢，就唔好話我覺得咁咯。就唔好，就要係我聽到啲乜嘢，係阿 Moon 用嘅詞語，你要注意啦。即係而家你冇，而家我哋唔係上堂啦，即係冇你哋冇話剔碌屎咁啦，即係有啲同學都會剔碌屎咁樣嘅。但係你哋可能即係去感受一下，去聽下阿 Moon 用啲咩語言咧？佢係用呢個字眼，佢係點樣形容佢當其時嗰個情況咧？咁咧，我會邀請你哋複述嘅。變咗你哋就係叫做一個好似再聆聽到，就複述到你聆聽到嘅嘢咯喎。咁然之後咧，到我就會再叫阿 Moon 咧，又去回響你聽到你哋咁樣講咧，佢嘅感受係點？咁我會帶你做呢樣嘢，呢個叫一個回響團隊，即係大家會回響大家。咁你哋都好重要嘅個角色，即係你哋去聽佢嘅故事咁樣啦。嗱，咁我會問你哋呢啲問題嘅，到時嚇，即係當你聽到人哋嘅故事嘅時候，你有啲乜嘢令到你有啲共鳴啊？你有咩回響啊？或者可能你同你自己嘅屋企人啊，同你自己嘅孩子啊，同你自己嘅親人啊，有啲乜嘢嘅共鳴啊？或者你諗起自己有啲咩故事啊？你自己嘅身份嘅認同啊？或者你有咩體會啊？即係我哋可以一陣間問呢啲嘅，不過我會帶住你哋嘅，所以唔使擔心。咁啊係啦，咁樣啦。好冇？咁我哋嗱，而家我就即係暫停個錄音啦。